各位有緣人好，歡迎收睇玄機頻道。我哋每次都會由幾位嚟自玄機團隊嘅24節氣同埋9天星嘅老師，為有緣人用奇門遁甲問事嚟解答問題嘅。有緣人記得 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啦。事不宜遲，去片睇下今期嘅個案分享啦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小滿老師啊。咁呢，收到一個網友嘅提問，咁佢想知道呢，同朋友幾個一齊夾份做生意呢，係得唔得嘅？咁首先呢，我哋可以睇返問事人係用個丙去睇啦，咁就落咗去對宮嘅。咁而朋友呢，我哋就用乙木去睇，咁就落咗離宮啦。咁再睇埋合作嘅象徵，咁即係六合呢個宮位啦，就落咗做去震宮嗰度嘅。咁震宮呢，係屬木啦，咁而木咧就能夠生火呢個離宮嘅，咁就表示咧合作上咧係對朋友咧係似乎係有利。不過咧，兩個宮位咧都分別咧係有呢個四害嘅喎。咁第一個咧就叫做地務刑啦。咁其實個名字咧就同錢係好有關係啦。咁代表咧財務上咧係容易出問題㗎。咁而另外一個四害咧就叫地辛刑啊。咁即係話咧錯誤啦或者係失誤㗎。咁係暗示咧喺合作嘅過程入邊咧會出現一啲糾紛或者係差池嘅。咁我哋再睇埋個結構啦，其實代表朋友離宮屬火咧，係克住呢個問事人對宮係屬金嘅喎。咁即係話咧，朋友對問事人咧係有呢個壓制啦，再加埋個格局咧，我哋見到係青龍逃走噶，咁象徵咧呢件事咧係好難以持久啦，合作嘅關係咧亦都係唔係咁容易維繫嘅喎。咁而至於代表新門嘅生意咧係落咗喺坎宮度㗎，咁而對宮係屬金啦，金就可以生水呢個坎宮啦，就代表問事人咧內心咧其實係好想推動呢盤生意。不過咧坎宮入邊咧亦都係有四害嘅門逼宮啊，咁即係話咧生意本身嘅發展空間咧係有限，前景咧亦都未必係理想㗎。咁我建議咧呢個合作格局咧，就個風險係大過機會啦。表面睇咧就好似問事人係好積極，好想做啊。咁但係呢個盤象就話俾我哋聽咧，合作方面咧係容易出現一啲財務嘅糾紛啦、意見不合啦。朋友咧亦都可能係對問事人係有個壓制㗎。咁我建議問事人咧係要三思而後行啦，最好或者喺事前咧大家係簽訂一啲清晰嘅條款啦，否則咧可能就會係有心做，但係個結果咧都唔係咁理想㗎。今日呢位朋友問，佢想知道現任嘅男朋友發展會如何。我係立春老師，我哋開咗奇門盤睇啦。問測者呢，就喺中間最下邊嗰格幽門，係屬水嘅。咁我又睇下佢哋嘅男朋友。喺左上角道門太陰，即係代表呢個男朋友都係幾溫柔嘅。咁係屬木嘅，咁女朋友屬水，水生木，即係女方喜歡佢多啲。主要嘅問題係問佢哋嘅發展會如何。咁我哋睇下六合，六合係中間左手邊中間個格有雙門，有木刑。奇門盤即係話有機會呢段感情因為錢而傷心，好明顯啦。咁你可以參考下。如果大家需要更進一步嘅奇門運籌去解決難題，可以直接聯絡玄機客服，了解收費服務詳情。各位有緣人記得留言、讚好、分享。
同訂閱啦，仲要撳埋個鐘仔喎。我哋下條片見。